早晨啊，有線啊，爬龍舟啊，呢度係咪度啊？呢度訓練啊，係嘛？有啲嗰個呢咩一白咩學啊，一隻鳥啊，係咪？啊，幾寫意啊，係咪啊？城門河沙縣城門河做運動啊，做運帶定呢個龍舟，同埋個阿慈倒咗落去做運動。補充呢個喺能物嘅喺型啊，咩呢個？呢個叫做北園啊，北園入邊都幾靚噶喎，小橋流水啊，有荷花入邊，唔錯噶，好啦，小橋流水啊，係嘛？幾寫意啊！有荷花呢度啊，荷花幾靚。係咪都有聲到啊？係咪啊？應該想行埋有聲到啊！哇，好驚啊！哇，採花蜜啊！哇，好甜啊！呢啲花，啲花好甜啊！採花蜜啊，係嘛？哇，咁識食喎，係咪？好甜嘅呢啲花，呢啲山花嚟嘅，山花嚟嘅。咁啲花好靚喎，好靚啊，係咪？好靚啊，係咪？好多花喎，玫瑰花呢啲又一樣喎，係咪？呢啲未開晒㗎。